今日係12月17號，早上時間9點12分，師傅嚟整，咁我而家試水。呢個係廚房星。食唔到啦，唔少。呢啲嘢好慢。去水去唔到兩邊，唉。師傅嚟咗啦，先試水先。去。哦，直頭唔去添喎。佢嘅嗰個慢啲啫。喂，師傅，直頭喐都唔喐下喎，仲衰過，點解會仲差過前日嘅？哦，直頭喐都唔喐喎，真係濕得好緊要喎，真係喐都唔喐喎，未喐過喎啲水，點解咧？我唔影你個樣啊！少少啦，都少少啦咁啊！而家開始，而家2分鐘先開始去。哦，嗱呢度呢邊去都係左邊啊，兩邊都啱啱先去晒2分幾鐘。